當下就係而家嘅人喺最不穩定嘅地方度，想揾最舒適嘅道路。你講想點處理㗎？冇咁多毛躁咯，係同埋即係有翻啲 layer，唔好咁。cutting 上面你想有翻多啲 layer，係。但係點解你把頭髮咁乾嘅？因為教游水咯。做翻一個偏冷多少少嘅啡色俾你，等你抹甩色嘅時候唔好咁容易甩翻啲橙感出嚟。咁所以啱啱出嚟 busking 係唔會覺得有人拍係一個光環啊嘛，係覺得哇好驚啊，拍咩啊咁。亦都唔係真係好多女教練係可以容忍到自己，即係可能皮膚會變差啊，可能頭髮會變差啊。因為我覺得佢性格同埋佢做緊嘅嘢就係而家年輕人入面，佢哋係好多樣性發展嘅，但係其實亦都揾緊一條最啱自己嘅道路。Hello，我係威子 Finky，我係一個游水教練，同時間我都係一個 busker。